我哋要去大館同埋南屋度測試無障礙設施。我去嘅方法咧就係由坑口站去到北角，跟住由北角去到灣仔，跟住再匯合嗰啲天明線。Let's go！而家要去翻對面睇下有冇路通到，去翻頭先嗰個車。係啊，咁應該 OK， 目測 OK。但問題係佢嗰度有個咩欄杆？有欄杆啊！入都唔到入，而家兜後邊正門去唔到啊！有車就。調轉頭，唔係好實，要通過。你向右有跟住唔該晒，睇下樓梯啊，係咯，落車行啦唯有。唔該晒。而家去咗無障礙廁所，其實都 OK， 緊急就好似冇喎。原來呢度係冇無障礙廁所嘅。要排嘅。唔該晒。我哋搭26號巴士，依家巴士就有啦。各位司機。
大罐啦，唔該晒。